賽馬謝飛，陪你起飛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謝飛。好啦，嚟到呢個錄影嘅時間啊，就係2026年3月14號星期六夜晚嘅晚上，大約10點幾嘅時間。咁就預備即係講述呢個2026年3月15號星期日嘅田草私家三嘅賽事啊。咁啊，每次都做咗啲唔同嘅題材啊，咁同埋都如果有留意呢，因為上一次個反應都唔錯啊，咁亦都有啲即係我之前有喺啲唔同嘅群組啲 group 度，咁啊間接認識啲網友啦，其實我就冇主動聯絡佢哋，咁佢個別都有啲 PM 我嘅，咁有啲朋友就話想打賞咁啦，咁因為其實我就主要用 PayMe 嘅，咁但係我暫時唔 show PayMe 出嚟呢，就因為呢，其實 PayMe 原來我唔知大家多唔多用啊，原來佢一年呢係有限額嘅，一年係最多收30萬咁。我唔 show 出嚟住呢，因為我驚會影響我嘅日常嘅運作啦。有時我會幫啲唔同人買嘢啊，或者有啲收款咁，所以如果大家想即係叫做捐款啊，或者叫咩課金啊，或者有啲貼士咁啦，心水或者話我想請我飲杯熱茶，可能2蚊熱茶咁樣，咁呢就個封面嘅左下角就有個支付寶咁，我啱啱申請嘅，但係我其實唔知啱唔啱，咁呢，如果大家真係有興趣，就可以試下課金，譬如試下課1蚊俾我，課2蚊俾我，因為我未熟啊，所以呢，我唔知得唔得，話用唔用到，或者大家知道嘅就話俾我知啦。咁啊，點解會突然間會有啲有課金呢？因為就係啱啱上一次星期三嘅賽事，3月11號星期三就發谷賽事啊。咁我就係喺個頻道度就介紹第8場5號嘅精彩福星，咁就1 win 3 pace，即係10蚊 win 30蚊 pace。咁啊，好好彩啦，咁就跑第一，咁就最後個 win 其實就一路都冇乜飛，係臨尾落少少少，咁最後就你如果10蚊買呢，就派72個半啦。如果你買位置就係24個半嘅賠率。如果10蚊嘅話，因為買30蚊就會派咗呢個73個半啊。咁所以呢，上次買咗咁都好好彩啦，即係由結餘140蚊就變咗246蚊嘅。咁亦都係啦，其實主要做呢個頻道目的都係希望就係大家認識賽馬，遠離賭博啦。亦都一句啦，如果咁好彩啦，大家跟到第8場啦，咁跟住都見到我哋叫有正數啦，即係直到而家為止都係200蚊嘅成本，咁啊最低峰去到得翻100蚊，咁而家就去翻246，即係好似股票咁上翻水啦。咁你又係啦，如果你睇咗上一次之後，直到永遠啦，打完第8次以後都唔買啦，咁你就保證呢，你人生保證贏46蚊。即係如果你由第一次到第8次買，或者如果大家有聽我講啦，咦，真係第一次買完嘅天火同人唔中呢，其實你嘅淨回報都好多，即係200蚊贏百幾蚊咁樣嚇。咁呢就咁我就本身都會喺個速勢圖講啲唔同嘅馬匹，咁我就都有買 Q 位置 Q 嘅當日，但係就因為我冇喺呢個頻道出心水，所以我哋叫唔計啦。咁我自己都係講啦，就話如果你買 Q 位置 Q 希斯一對，你一就買晒，一就唔買。咁所以我買 Q 位置 Q 就係希斯搭好好戀愛同埋另外隻希斯隻馬嘅。好好戀愛就係諗住可能會唔會跑咗一次千二有啲經驗呢，咁就再跑會好啲呢。咁就可惜個騎師都麻麻地，同埋可能真係千二冇1000咁好啊。咁啊，所以輸咗。但係你見我買其實買好細，咁所以輸少少都自己可以接受到。咁當然就最好唔好買咧，都係嗰句。咁啊，有啲網友就話啊，會唔會有啲真飛出嚟呢？咁就呢個就其中一個朋友啦，就佢買 win 就買咗160啦，咁跟住可能佢3倍嘅位置，咁佢都賺少少嘅，咁就都係嗰句啦，因為我唔係好熟嗰啲課金，咁亦都有啲網友問啊，你有冇轉數快？其實我都未有嘅，因為其實我對於呢啲電子產品都好敏感嘅，所以冇咩必要呢，我都唔用嘅。睇翻賽後報告都係起步不久就被觸碰後驅啊，咁就賽後需要抽樣檢驗啦，咁就都
好好彩咁啊，真係贏咗啦！你問我賽前驚唔驚？其實都驚，有冇乜落飛啊？即係好明顯啲落飛啊，或者冇形勢上都唔係好利啦，都唔係話真係好利放頭咁啊！一放到底咁啊，加埋其他啲對手唔係話跑出水準，咁就都係嗰句啦。咁啊，睇到呢度，如果上次真係大豐收之後唔再買，就永遠都贏，都係嗰句唔買，永遠都係贏。咁啊，如果都係想都係忍唔手啦，忍唔到手啦，都要想買多場。咁啊，其實聽日啲馬對我嚟講，如果我能夠喺現場，其實都幾好買。咁啊，睇埋練馬師王，其實貴福特罕有係1號嘅練馬師，同埋賠率都落緊，佢同埋蔡漢都落緊。咁所以大家如果買呢個彩池都可以留意下㗎。咁啊，都可以當係一個指標呢，可以知道嗰個場地，即係嗰個佢哋馬會嘅精算先，對於每個場地啊、每場啊，對於個馬匹嘅分析嘅基本實力呢，都係有一個參考價值。好啦，講咗咁耐啦，咁就揀咗好多場。咁頭先講就話啊，如果聽日現場都幾好買，我覺得嚇。咁但係因為我要預早做頻道啦，同埋我又要揀得嚟啲馬，大家留意下呢，我揀好多馬都唔係頂頭大熱門嘅，即係好少啊。即係當然佢臨尾落到水飛冇得講啦。咁我揀咗好多場之後呢，我就決定揀第九場嘅。咁第九場就先又係睇呢個步速嘅速勢圖啦。咁佢講就話中等偏快啦，就係第九場4班草地私家3就1400米咁啊。預計嘅速勢圖咁其實私家3嘅話，其實都係有得追嘅喎，都追得下嘅喎嚇。咁所以就你話步速偏快呢，咁我哋要睇下啲對手先啦，或者睇下啲唔同馬嘅排位先啦。咁啊，首先速勢圖就內欄就係講呢個12神將啦。近呢幾次都係擺咗前面，但係去到最後都唔係好掂。咁你問我班德禮騎放頭好唔好呢？我覺得就佢擺先行會好啲，放頭就真係好似麻麻地。咁啊，都唔少行家都貼呢隻馬嘅，但係你話快步速又6歲，佢就算輸啲馬再出個表現都係一般嘅話，咁12神將我就係唔會要住啦。好啦，跟住就外邊少少自動自覺啦，就其實都有利嘅，因為其實上次雖然話爆咗胎，其實君達德啊果然僥倖，其實果然僥倖一路都個表現都唔錯嘅話，呢隻馬其實都唔係話冇機會嘅，即係我哋叫少少真係估密碼，因為佢係有時一場得，下一場就唔得，跟住再得再唔得，即係比較我哋叫單跳嘅路。咁所以再加14檔嘅話，呢隻我諗如果大家要買就最多真係買配腳啦。好啦，跟住就1號嘅光年80啦，咁就季初嘅時候就希斯就希威森就轉馬房就飛登就搏失咗，就贏超勁踢到就輸白路金剛。咁超勁踢到再跑，其實都之前我貼都係有第3咧，唔係我貼啊，即係我有啲朋友買嘅話就見佢有3甲啦。咁啊白路金剛就係嚟緊打比嘅重要棋子之一。咁之後就近嗰幾次冇乜表現，咁跟住就今次就排翻一檔喎，因為上次排外檔就一元同外搭嘅話，咁再加佢福特有手影又有希威森，其實佢放頭就好過後上嘅，咁所以佢擺前面嘅話唔係話冇機會㗎。所以呢隻如果大家買3重彩4重彩呢，就都我哋叫必多嘅配腳啦嚇。咁啊，君達德就都係擺比較前啦，即係我哋叫先行嘅馬啦。咁上次都係二搭跟跑，其實都係輸自動自覺少少嘅。咁啊，未開齋丁冠豪暫時都係榜尾嘅話，再加金城剛其實鬥志都唔錯。你問我呢隻嘅話，其實都係要留意嘅。咁所以呢隻如果大家買3重再 Q 腳啊嗰啲，我覺得都係要留意嘅。好啦，跟住就開心老闆就霍雲星尤達榮。咁啊，前一次二搭一衝啊，贏咗久久圍攻有形量，再出嘅話就冇乜表現喎，會輸重磅或者外搭就
稍進少少嘅話，我諗呢隻開心老闆就都係觀望住先啦，即係又係啲叫古惑馬，即係時得時唔得。咁如果因為我都係主打 WinPay 嘅，既然唔係咁肯定，不如就呢隻暫時唔要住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呢，就其實我每次個封面呢都有提示，或者有啲人問我，有啲人真係淨係睇個 tips 就收工咁樣走，咁所以我都要俾啲引子得嚟。其實都希望大家睇下片啦，因為都雖然就唔係話剪接得好靚咁，但係都花咗時間搜集唔同資料啦，咁啊整個 front page 咁樣，咁都希望多啲人睇或者訂閱啦。而家19，咁希望多20，同埋個 view 可唔可以再多少少呢？譬如我見都平均百幾啦，都唔錯啦。咁希望可唔可以200或者200幾，甚至300咁樣啦嚇。咁希望慢慢累積落去啦。嗱，咁啊頭先講就係你知我得咁，其實上個禮拜即啱啱禮拜三時候跑得唔錯㗎。咁以為係因為我係其實買咗星運照隻WinPay 嘅，咁諗住都點都過緊，點知過嚟過去都過唔到啊！咁啊最後黃咗再口啊，就輸俾幸運愉快。咁今次即刻跑嚟沙田1400米，好多話呢隻話係1200碼喎，但係其實1400嘅話，你知我得呢，其實都上過2次嘅第二啊，咁同埋就我覺得上次其實就係無心插柳，就當係一個試馬咁啊，試試下，得喎。咁其實星運笑着後追佢都唔係話冇追上㗎。咁我諗係你知，我覺得係最後先少少先唔夠力，咁就斷咗。咁今次調翻轉啦，由奧爾文入替呢個巴道啊，即係奧爾文嘅話，其實如果奧爾文啲半冷都唔錯啊，咁啊同埋同姚本輝以往合作，譬如最精彩就係輕功猛男啦，所以你問我嘅話，呢場嘅首選呢，我就會揀呢個你知我得嘅。好啦，跟住數落就係13號爭旺，咁其實就艾少禮當紅啦，咁就但係佢黃牌馬方面就好似未得過嘅，即係出黃牌未得過，咁啊成日都追一段比較近，但係硬係爭少少爭少少，但係1400呢又好似唔到，咁所以我諗呢隻暫時都唔會要住啦。咁跟住數落就逍遙騎士啦，其實上次就塞過一段都衝唔到上嚟，咁再睇超風速，其實就真係今季換咗馬房，其實隻馬都跌咗鑊，不過轉咗馬房叫做 keep 得住3344，咁你都過唔到超風速。數落就榮利雙收進路四呢兩隻都有啲表現咁。我諗就搏文文堅，通常番茄嘅話，佢下一鋪會好少少。咁如果大家有跟進開買開，其實都可以買少少，但係我自己呢，就唔會買呢隻啦。好啦，所落就文武全能啊，上次守空位，咁就最後就輸咗線路萬里，就贏咗進路星，就不過不失啦。不過潘明輝，如果大家留意上有一次。上個禮拜啊，定前個禮拜佢咪跑場1000頂頭大熱門點幾嘅話，其實係跑得唔好嘅嚇，即係我又唔可以話佢即係好似何澤堯咁少少蠱惑咁。上次如果中嘅冷門就可以要埋啦，但係42分佢又唔係話唔得嘅，咁不如減多少少落5班會好啲呢。咁所以呢隻我就暫時唔要住啦，係冇全能啊。好啦，數落就係精算特殊啦，咁就7檔咁，速勢圖就會擺得比較後啲，會唔會1400米對佢嚟講有啲短呢？嚇？咁但係如果你跟開呢隻嘅嗱，佢好多時就會有個神來之筆嘅嚇，咁所以如果有買開就可以買咯，但係因為買唔到咁多碼，所以呢隻呢，我都係唔會要住嘅。好啦，咁數落就係大回報啦。咁佢講到就話上一次就係嗰個叫慢集都近，即係其實上次少少慢咗集啦。咁但係你見其實亨記個班係高，但係上次文堅要真係騎到好盡贏一條街嘅話，咁係咪隻馬其實又唔係真係咁高呢？咁數落如果唔係咁高，其實精明選手好多時都係泥地好啲，草地可能就上次冇乜人放啊，或者佢擺前嘅話就
即係形勢上啱佢，咁所以大回報慢咗集就話近，咁但係之前冇慢集都係唔近，一段得個衝字，所以我諗呢隻都係暫時唔要住先啦。就算黎超升，亦都其實有少少叫名過於實啊，即係名氣又好，但係實際好似喺香港仲未好適應，所以呢隻呢，我都係暫時唔會要住啦。好啦，咁數落就係補出嚟嘅朗日志強就啱啱就係講輸俾大回報啦。咁但係上次其實沿途都係外搭，就望住空嚟跑就緊輸少少嘅話，可以要嘅，因為佢後補得出嚟都又唔可以忽視嘅嚇。咁就其實步速咁快都唔係話冇機會，咁但係我就揀唔到呢隻又係。好啦，咁跟住就共創歡欣，咁就未跑過1400，雖然配潘頓，咁就呢隻觀望先啦。又跳程嘅話，又唔係咪真係特別好嘅話，所以我諗呢隻我暫時就唔要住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就數落就係11號明亮光輝啦。咁啊，上次氣管有血，咁啊初出就名氣好響嘅，咁就結果影都冇，之後再跑都係越跑越差，咁所以我諗暫時呢隻都係唔要住啦。好啦，咁呢就都係嗰句啦，做呢個頻道目的都係希望大家認識賽馬同埋遠離賭博啦。咁如果可以嘅話，就真係買到呢個精彩復星，就以後都唔買呢。就係保證贏錢啦，咁但係就如果大家都想過下癮嘅，咁啊衡量自己嘅風險嘅情況下，咁我就會貼呢個第九場嘅8號你知我得啊，咁亦都係咧1 win 3 pace，即係10蚊 win 30蚊 pace。你話係咪冇機會呢？唔係冇機會㗎，因為好多人以為呢隻係跑開短途，其實大家細心啲睇，其實以往佢跑千四係有㗎。咁呢就以上係為大家簡單分享下呢個第九場8號嘅你知我得嘅心水，咁亦都去到呢度呢，咁亦都係申請咗一個新嘅支付寶，咁我唔知呢個係咪用嚟收錢定係要俾錢啦？如果 whatever，咁你大家如果想俾少少請我飲杯叫咩？因為我唔飲可樂，我飲個奶茶或者平平地嘅，其實請我飲支水我都好開心嘅。咁啊試下呢個支付寶work 唔 work 啦？咁啊無論你得或者唔得，你都話俾我知喺下面嗰個留言嗰度。咁其實真係唔使好多，可能1蚊2蚊就夠噶啦嚇。因為我都係一個興趣，咁但係有啲朋友話都想打賞嘅，咁啊試下呢個方法先睇下得唔得啦。如果唔得，我就再請教下人。好啦，咁希望就大家能夠聽日大家順利得勝，甚至就係能夠全部都唔買，就保持一個贏嘅心態啦。咁我哋就下次見。